嗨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全民槍戰。今日我哋係打牌嘅，咁就趁個狀態好少少就即刻打下牌啦，希望可以攞到章啦。咁就今日發生咗大量悲劇啦，各種7連殺俾人偷襲啦，9連殺戰鬥勝利嗰種咁嘅悲劇啦。咁就呢啲事我今日已經連續遇咗7次，我都有啲想喊啊！次次都係因為 AWP 嘅錯，次次都唔知點解呢支槍一次就串唔到兩個人，如果串到呢兩個人就可以有10連殺啦。咁今日就發生呢咁嘅悲劇啦。哇！呢下有少少 OT 啊！我團隊作戰嚟㗎。唉，唔打呢條友啦，我哋喺度歸點。喂！走！哇！我6連殺，睇嚟我手感真係有進步啊！食屎你！喂！7連殺，嗱冇香啊！喂！悲劇再次發生，其實呢，你再嚟多2、3下，我真係想退遊㗎啦，真係想講粗口，呢種慘況。我走唔切，唉，樣衰。喂，玩嘢咩，大佬？你唔好掛機好冇？黐線，掛咩機啊你？咁緊要嘅 moment 你同我掛機？喂，唔係喎，喂，頂啊！冇搞錯啊！我啲隊友仲要係淨係土豪冇技術，唉，真係冇得救啊！你哋，我揸啲平民槍都 K 到你哋啊！好，擰轉，個人呢？我諗應該唔喺度啦。我走一次，先喺度入一入彈先。OK。喂，神準啊！喂，準到好4連殺，嗱冇再香啦嚇，我已經香到夠啦，真係7連殺被偷襲，呢幾押韻喎。喂！我頂啊！悲劇再次發生，唉，超樣衰，唉，乜嘅？我搞掂。喂，點射㗎？我頂，有冇咁變態啊？黐線啊！呢個幽靈 X6。喂，你啱先咁大好機會同我入子彈都幾搞笑。不過我唔應該批評人。不過我真係好想批評嗰下真係好想批評啦。我已經開始忍夠啦。6連殺所向披靡被終結了啦。7連殺主宰最戰。我一號俾人搶咗。喂！唔好做盲攻得唔得？真係幾搞笑嘅，你盲咗，你好似真係盲咗喎。不過唔緊要啦。喂，又俾人搶咗。不過唔緊要咯，我哋 sure win 啊，有我咁 carry。其實我都唔係好 carry。食屎大真係啊！我真係想講，真係想爆粗啊！
食屎啊你！啊，臨尾香啊，臨尾香啊，不過唔緊要。人將佢失手嘅時候，好影低咗。嗱，連續攞2個銅章。嗱，本來咧就有個銀牌嘅，結果咧就本來有機會攞銀牌，結果就完美咁悲劇。咁我唔知點形容啦。咁而家只好接受現實啦。咁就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記得俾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就拜拜。